寫字要講求工整嘅，唔可以邊長邊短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係㗎，我見到藥材鋪嗰啲醫生，佢哋寫字好似鬼畫符咁嘅。安兒啊，冇寫住啦，過嚟裝支香俾阿爸阿媽先啦。哦。阿爸阿媽，今日年30晚，我同安兒向你哋兩位老人家拜年，就當食個團年飯。希望你哋在天之靈保佑安兒快高長大，平平安安，開開心心。利益探長叔叔，乖，阿媽，叔叔啊，你探長乜咁嚟坐啊？同你拜個早年。方文呢？爸爸出咗去未返啊？請坐啊，我去斟杯茶俾你先。好啊。阿輝仔，嗰一年打歲喎，要俾心機讀書，聽聽話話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。俾你嘅。多謝。飲茶，使乜咁客氣咧你？新正頭啦，利是錢啊嘛。阿媽，1蚊啊！輝仔做乜咁冇禮貌㗎？細路仔由得佢啦。你都識得話細路仔落，使乜風咁大風利是咧？博文有你呢種朋友，真係幾生修道。喺上海，如果唔係你，我諗佢會好失意。喺上海，如果多幾個好似博文咁嘅人，肯為下一代做嘢，咁就好。其實我知道你一直喺度幫緊我哋。我冇幫到你未？係咯，我都唔等佢。你話俾佢聽，我聽日再嚟同佢拜個早年。俾你。多謝。好聲啊！阿媽，關你事你㗎嘛？你喺度揾乜嘢啊？揾炮仗咯。喂，今晚係年3晚喎，你唔使翻屋企食飯咩？日日都係咁噶啦，過唔過年對於我嚟講冇分別嘅。唔係啊，應該仲衰啲添啊。係啦，你唔翻屋企食飯嚟度做咩？帶你翻屋企食飯咯。帶我去你屋企食飯？係啊，我今晚應承咗阿爸阿媽帶你翻屋企食飯㗎。翻你屋企食飯，你揾阿笨啊？喂，唔係啊，我唔係揾你笨㗎。咁即係講笑啦，仲唔係揾阿笨？唔係啊。行得超傻。喂，你咪成日話想識我媽嘅？你今日好彩啦，我介紹你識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阿媽啦。嚟，嗌聲伯母啊！好。呢個真係你阿媽啊？係啊。點可以抌低佢㗎？喂，唔好理佢啦。哎呀，咁咩啫？喂，你係邊個？呢個男朋友向澤北。伯母。伯母啫，我乜都有。走啦，走啦，快啲啦，唔使理佢㗎。快啲啦！快啲送熱辣辣啊！嚟！哎呀，串燒牛肉，唉！哇，今日人齊，大家咁開心，不如隻翻杯啊！哎呀，我攞杯啊！喺嗰度，我攞走。哎呀，食翻嚿先。嚟！嚟！咪住！喂，呢度飲酒。今日年3晚，大家開心啫嘛。係啊，冇所謂。
係今日咋？得啦，嚟，恭喜大家新年快樂啊！希望大家幾難做嘅牌做得出，絕張卡窿真係得食。總之大家萬事如意，飲杯！時間係咪差唔多啦？好啊，得，仲有5秒啫喎，嗱，預備啦，好啦，準備啦5、4、3、2、1。離開賭場，正式開槍。1928年1月23日，歲次戊辰，龍年正月大年初一，龍四正式成為上海賭業大王，掌管全上海大部分賭業。距離龍四抵達上海只不過7日。老闆萬事勝意，從心所欲。大家公民，睇利是俾佢哋。多謝老闆。嗱，大家聽住，今日係我哋4海賭場開幕，我哋嘅例係唔准所有員工賭錢嘅。不過今日係龍年大年初一，我就破例一次，俾大家賭一鋪。好，你打莊啦。好，咁我同大家賭一鋪色寶。四哥，我冇事，你陪地玩，你係我唔識㗎，你教我啊！大家聽我講，相信我嘅，跟我買，為息。啊，喂，上阿坤哥，我哋跟佢買咯。喂，跟佢買落去。係多啲，買剩嚟收啦，買得多贏得多，買剩未？嗱，我開㗎啦嚇。買剩未？我開㗎啦。哇！3條路為息。可以打贏成支軍隊係咪？你被包圍啦，仲放低槍？萬飛，點解你要出賣我？鴉片？你以為嗰啲貨真係走啊？將軍一早已經將佢變晒做鴉片啦。點解？你唔係咁蠢啊嘛，龍四。
點解？錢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原來我哋30年嘅交情就係值咁多，已經值多咗啦，拉佢翻去。四哥，你仲諗緊屋企人？我啲屋企人喺打仗嘅時候已經死晒。我都係啊，不過我諗喺呢個時代，大部分人都係咁嘅。你話我哋係咪生緊連世啊？或者你以前唔食煙嘅？冇錯，我係唔食煙嘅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。呢個人中意拒絕人㗎，橫掂做得嚟㗎，又何必要拒絕人呢？咁你做人真係好冇原則啫。你睇，我咁話你唔發嬲嘅。每個人對事物嘅睇法都唔同，只要我自己清楚知道我自己點睇咪得咯。你點解會學醫？救人就係咁簡單。咁你又知唔知道我今日問你咁多問題？點解？咁呢個算唔算啊？我就想試下你會唔會對我發嬲。喺過去呢10年內，我都未發過嬲，你信唔信？學醫又學到，賭對我嚟講係一門藝術。除咗急救藥物之外，我隨身仲有帶住呢個啤牌嘅。點解要飛走嘅葵扇煙？我習慣咗用竹簡代替。冇錯，竹簡係百搭，佢可以變煙屎，亦可以變耳仔，或者似我咯，所以有啲親切感。呢下動作唔難。但係如果要兩隻牌走翻埋好似一隻咁，一啲都唔容易。我做緊葵扇煙，我好需要竹夾綁住。咁啱咯，我係百搭嚟，有葵扇煙俾我綁，梗係最好不過啦。但係百搭又叫百變，但係我對你有信心。高爺，香港係啊。啊，志叔，唔好意思，你喺呢行都做咗唔少日子啦，大大話話都30幾年啦。咁咪啱。有樣嘢我想請教你。如果有咩即管問啦，高爺。你有冇聽過一個叫做沈勝天嘅人？沈勝天聽過，當年逢賭必贏，贏盡東北3省，人人都叫佢賭俠沈勝天噶嘛。咁你知唔知佢而家喺邊？好似話退隱江湖啦。7年前佢突然之間銷聲匿跡，就冇人知啦。佢唔喺上海咩？傳有咁傳過嘅，但係賭壇嘅嘢大上大落，一夜可以令你成名，亦都可以令你銷聲匿跡嘅啫。咁係。點解有事咩？冇，我只係想了解下上海啫。唔該你，唔使。
一啊，我嚟話你知啊，全上海嘅全部都係賊嚟㗎，以後見到佢哋唔准同佢哋玩，唔准同佢哋傾偈，知道嗎？哦，知道咁就乖啦。老爺啊，依家我出去開檔啊，你同我睇住從一啦。得啦，係啦，你真係要去嗰時就開檔啊？係啊。但係嗰度咁遠喎，唔去到咁遠啊，邊度有生意啫？快啲，李先，好，時間到啊，見啦，跑啊，喂，走啊，李先，喂，第一日開檔啊？嚟啊，喂，李先，幾錢啊？幾爽快喎！每個月咁多啦。嗱，唔係白收你㗎，呢叫保護費。以後有咩事揾我同花順啦，啊！咁難食嘅大哥，我啲嘢新鮮嘅喎，點做生意㗎你啊？你做咩啊？打佢！喂，你打爛晒我嘢，你想走啊？你放手㗎嘛！你打爛晒我嘢，我點開檔啊？你開唔到檔關佢咩事啊？咩唔關你事啊？頭先你講過啊嘛，有咩事揾你哋啊嘛，賠錢。賠咩錢啊？再唔放手你賠咗錢先好走啊！喂，走啦，搶咗好多錢啊！哎呀！走啦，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出去！快走啊！快走！幾多？走啊！快走啊！快走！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幾個啊？快走啊！快走啊！走！仲想走啊？幾多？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快走！快走！去嗰邊啦！快走！快啲！見咗嘅嚇？見咗嘅？你埋邊咧？會嘢啊！好喎。停車！誒，我救咗你唔該都冇聲嘅。上次我都救過你啦。停車！有咩事啊？我事唔使理你，你俾唔俾我落車啊？我睇我哋之間啲誤會係咪？停車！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。揾人幫幫佢，開車。有咩事啊？呢度邊個係負責人？你哋係？我哋係總巡嘅人。兩位呢邊啊！我係利益探長，咩事？呢個係我哋總巡要揾嘅人，如果見到佢，即刻帶入嘅我哋，記住要3球。
總巡捕房嘅人真係零舍唔同。笑啊！1、2、3。好未啊？快啲啦！都未見過人要相要得咁急嘅，今日影啊，今日即刻要。咁點解你唔問下我點解咁急要上啊？點解你咁急要啊？因為我趕住用啊嘛。唔該。小姐想要啲咩啊？我哋呢度咧啲野生草藥都有噶。睇睇先啊！隨便啦。呢個係我個孫嚟嘅，好叻女噶，今年啱中學畢業。喂，你做咩？買呢個啊！嗱，賣俾我啦，賣俾我吓，唔該晒。真係巧奪天工。爺爺喺度揼咩？爺爺話揼翻個檔口俾你開檔喎。老爺，你喺度揼咩啊？整翻好個檔口，開檔啦嘛。你估你揼翻好啊？啲衰人會俾你開檔咩？咁我哋一家三口嘅生活點過落去？我知啦，我咪日日喺度諗緊辦法咯。呢新聞紙話銀行請清潔女工喎。我聽日咪見工咯，剩啲支筆啊，嚟寫咯，寫。你係岑少春啊？係啊，坐嗰邊等啊。你嚟見工㗎？咁啱嘅，我又係嚟見工㗎喎。係咩？岑小春、阮明康。係。係岑小春啊！你哋兩個跟我入嚟啊！入嚟啊！主任啊，有人嚟見工啊！主任早晨。主任早晨。你嚟見工啊？坐啊！主任啊，我都做得嘢㗎，我唔會早走遲到㗎。我就唔係好做得嘢嘅啫，不過我有學歷喎。我叫阮明透，我喺市立高中畢業㗎。你咁好學歷啊，就唔好同我爭呢份工啦。你哋講完未啊？而家同我講，搞清楚啲先。你嚟見咩工啊？清潔。咁你咧？出納。咁就去走先啦。
點解啊？你哋請咗人啊？咁又唔係喎，你咁後生，呢份工唔啱你做嘅，我打算請我嬸啫。我唔介意㗎。我介意咧。唔該，俾我試一試啊！對唔住啊，你翻出去先啦。乜你咁冇人情味㗎？咪俾個機會人咯。而家你嚟見工定我嚟見工啊？我嚟見工。如果唔係等人用啊，已經拋咗你走啦。咁污糟㗎。係咯，咁污糟嘅嗬。私立高中好難入㗎喎。你都知咧。你個人工每月21蚊，試用期3個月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聽日返工？好啊。主任啊，不如請埋頭先嗰個女人啦。乜你咁多事㗎？日行一善啊嘛。我聽人哋講咧，如果平時積多啲陰德咧，將來就可以享清福㗎。咁主任，你老咗嘅時候都希望享下清福㗎。況且橫掂而家係未請到人，咁俾個機會人哋冇壞啫。你好煩啊！我叫做阮明透啊。我知啊。唔使咁冷淡啫，以後大家就係同事咯。你攞景定贈慶啊？又唔係影相，攞咩景啫？贈慶就真。個主任話請翻你啊，仲快啲翻轉頭。真㗎，快啲翻去搵主任啦。以後大家就係同事啦。我走先啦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我差啲唔記得話你聽添，我中意人哋教育透明㗎。拜拜。老闆，羅老闆，羅老闆。咩事啊？202號房攞鎖匙啊！你啊？喂，唔好瞓啦！我請你飲酒啊！我唔飲啦，你自己飲啦。喂，冇啲情趣㗎。
主任。乜事啊？我想借住今個月嘅糧，唔知得唔得咧？梗係唔得啦，等日翻工再借糧。呢個銀行嚟㗎，你個善堂啊？主任啊，食飯啦！好啊。喂，食飯啦！哦，食飯好啊。喂，食飯啦！食飯啊！我成個朝頭早先得個120幾蚊，都話得夠啦。主任，我去食飯先啊。拜拜。拜拜。主任，乜事啊？阮明道佢攞晒個櫃位啲錢啊！啊！攞晒啲錢？咁佢做咗半日工就攞錢走咗啊？都話係咯，翻咗半日工咋，就攞埋啲錢走啦。我連啲地址啊名啊，我諗埋90%都係假添啊！一個。啊，係啊，認得啦，係佢啊！小珍，我特登喺度等你噶，我知你等錢使，嗱，攞去用住先啦，唔使還俾我噶啦，因為我就嚟要離開上海啦，你唔會揾到我噶啦，保重啦，拜拜，開車啦，拜拜。有啦，誒，探長，乜咁夜啊？有事要你幫忙。咩事咧？有冇見我呢個人？有，喺度住咗2日噶啦。搞咗未啊？仲有幾號房？202號。探長啊，佢係咪犯咗事啊？咩事咧？我哋總巡嘅人，呢度邊個負責人啊？我係。有冇見過呢個女仔？有。幾號房？佢犯咗事啊？冇咁多事，你就得。佢住喺202號房，不過而家出咗去喎。有冇話幾時翻啊？冇啊。帶我哋去佢間房。哦，呢邊啊。先生，要唔要車啊？唔安全。
係你啊？咩事啊？我翻嚟嗰陣，發覺多咗好多好似外面嚟嘅人。你翻上先。哦。探長，係咪有咩事啊？叫陶貴翻嚟當監，你康定你床。小姐，咪人住，有冇見過呢個女人？冇喎。岑小姐，冇事就早啲翻屋企，就係落雪。經路啊，收工。係啊。兄弟，唔該借個火嚟。請問你極斯飛要落喺邊啊？唔知喎。你拉車嘅抬槍做咩？為呢區嘅巡邏，利益探長，俾槍充公。喂！對唔住啦，去到呢度要通宵添。拜拜。
寫字要講求工整嘅，唔可以邊長邊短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係㗎，我見到入裁鋪嗰啲醫生，佢哋寫字好似鬼畫符咁嘅。安兒啊，唔好寫住啦，過嚟裝支香俾阿爸阿媽先啦。哦。阿爸阿媽，今日年30晚，我同安兒向你哋兩位老人家拜年，就當食個團年飯。希望你哋在天之靈保佑安兒快高長大，平平安安，開開心心。你探長叔叔，乖。阿媽，叔叔啊！你探長乜咁嚟坐啊？同你拜咗早年。方文呢？爸爸出咗係未翻啊？請坐啊！我斟杯茶俾你先。好啊。阿輝仔，嗰一年打碎喎，要俾心機讀書，聽聽話話知唔知啊？知道啦。俾你嘅。多謝。飲茶，使乜咁客氣咧你？新正頭啦，利是錢啊嘛。阿媽，1蚊啊！輝仔做乜咁冇禮貌㗎？細路仔由得佢啦。你都識得話細路仔落，使乜風大風利是咧？博文有你呢種朋友，真係幾生修道。喺上海，如果唔係你，我諗佢會好失意。喺上海，如果多幾個好似博文咁嘅人，肯為下一代做嘢，咁就好。其實我知道你一直喺度幫緊我哋。我冇幫到你未？係咯，我都唔等佢。你話俾佢聽，我聽日再嚟同佢拜個早年。係，俾你。多謝。好聲啊！阿媽，關你事你㗎嘛？你喺度揾乜嘢啊？揾炮仗咯。喂，今晚係年3晚喎，你唔使翻屋企食飯咩？日日都係咁噶啦，過唔過年對於我嚟講冇分別嘅。唔係啊，應該仲衰啲添啊。係啦，你唔翻屋企食飯嚟呢度做咩？帶你翻屋企食飯咯。帶我去你屋企食飯？係啊，我今晚應承咗阿爸阿媽帶你翻屋企食飯㗎。翻你屋企食飯，你揾阿笨啊？唔係啊，我唔係揾你笨㗎。咁即係講笑啦，仲唔係揾阿笨？唔係啊。行得超傻。喂，你咪成日話想識我媽嘅？你今日好彩啦，我介紹你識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阿媽啦。嚟，嗌聲伯母啊！好。呢個真係你阿媽啊？係啊。點可以抌低佢㗎？喂，唔好理佢啦。哎呀，咁咩啫？喂，你係邊個？呢個男朋友向澤北。伯母。伯母啫，我乜都有。走啦，走啦，快啲啦，唔使理佢㗎。快啲啊！快啲送熱辣辣啊！嚟！串燒牛肉，哇！今日咁人齊，大家咁開心，不如隻翻杯啊！我攞杯啊！喺嗰度，我攞走。哎呀，食翻嚿先。嚟！嚟！咪住！喂，呢度飲酒。今日年3晚，大家開心啫嘛。係啦，冇所謂。
係今日咋？得啦，嚟，恭喜大家新年快樂啊！希望大家幾難做嘅牌都做得出，絕張卡窿都有得食。總之大家萬事如意，飲杯！我叫做阮明透啊，我知啊，唔使咁冷淡啫，以後大家就係同事咯。你攞景定贈慶啊？又唔係影相，攞咩景啫？贈慶就真，個主任話請翻你啊，仲快啲翻轉頭？真㗎，快啲翻去搵主任啦，以後大家就係同事啦。我走先啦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我爭啲唔記得話你聽添，我中意你夠透明㗎，拜拜。老闆，羅老闆，羅老闆，咩事啊？202號房攞鎖匙啊！你啊？喂，唔好瞓啦，我請你飲酒啊！我唔飲啦，你自己飲啦。喂，冇啲情趣㗎。主任，乜事啊？我想借住今個月嘅糧，唔知得唔得咧？梗係唔得啦，等日翻工再借糧。呢個銀行嚟㗎，你個善堂啊？主任啊，食飯啦！好啊。喂，食飯啦！哦，食飯好啊。喂，食飯啦！食飯啊！哇！成個朝頭早先得個120幾蚊，都話得夠啦。
主任，我去食飯先啊。拜拜。拜拜。主任，乜事啊？阮明道佢攞晒個櫃位啲錢啊！啊！攞晒啲錢？咁佢做咗半日工就攞錢走咗啊？都話係咯，翻咗半日工咋，就攞埋啲錢走啦。我連啲地址啊名啊，我諗埋90%都係假添啊！一個。啊，係啊，認得啦，係佢啊！小珍，我特登喺度等你噶，我知你等錢使，嗱，攞去用住先啦，唔使還俾我噶啦，因為我就嚟要離開上海啦，你唔會揾到我噶啦，保重啊，拜拜，開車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探長，乜咁夜啊？有事要你幫忙。咩事咧？有冇見過呢個人？有，喺度住咗2日噶啦。搞咗未啊？仲有幾號房？202號。探長啊，佢係咪犯咗事啊？咩事咧？我哋總巡嘅人，呢度邊個負責人啊？我係。有冇見過呢個女仔？有。幾號房？佢犯咗事啊？冇咁多事，你就得。佢住喺202號房，不過而家出咗去喎。有冇話幾時翻啊？冇啊。帶我哋去佢間房。哦，呢邊啊。先生，要唔要車啊？如果要2隻牌走翻埋好似一隻咁，一啲都唔容易。我做眼葵線煙，我好需要竹夾綁住。咁啱咯，我話百搭嚟，有葵線煙俾我綁，梗係最好不過啦。但係百搭又叫百變，但係我對你有信心。官爺，香港人係啊。啊，志信，唔好意思，你喺呢行都做咗唔少日子啦，大大話話都30幾年啦。咁咪啱啦。有樣嘢我想請教你，如果有咩即管問一個人。你有冇聽過一個叫做沈勝天嘅人？沈勝天聽過，當年逢賭必贏，人盡東北3省，人人都叫佢賭俠沈勝天噶嘛。咁你知唔知佢而家喺邊？好似話退隱江湖啦。7年前佢突然之間銷聲匿跡，就冇人知啦。佢唔喺上海咩？傳有咁傳過嘅，但係賭壇嘅嘢大上大落，一夜可以令你成名，亦都可以令你銷聲匿跡嘅啫。咁係。點解有事咩？冇，我只係想了解下上海啫。唔該你，唔使。
啊！我嚟話你知啊，全上海嘅全部都係賊嚟㗎，以後見到佢哋唔准同佢哋玩，唔准同佢哋傾偈，知道嗎？哦，知道咁就乖啦。老爺啊，一陣間我出去開檔啊，你同我睇住從一啦。得啦，係啦，你真係要去嗰時就開檔。係啊。但係嗰度咁遠喎。唔去到咁遠啊，邊度有生意啫？快啲！先，好，時間到啊！見啦，跑啊！喂，走啊！俾錢。喂，第一日開檔啊？係咪啊？喂，俾錢。幾錢啊？幾爽快喎！每個月咁多啦。嗱，唔係白收你㗎，呢叫保護費。以後有咩事揾我同花順啦，啊！咁難食嘅大哥，我啲嘢新鮮嘅喎，點做生意㗎你啊？你做咩啊？打佢！喂，你打爛晒我嘢，你想走啊？你放手啦嘛！你打爛晒我嘢，我點開檔啊？你開唔到檔關佢咩事啊？咩唔關你事啊？頭先你講過嘛，有咩事揾你哋啊嘛，賠錢。賠咩錢啊？再唔放手你賠咗錢先好走啊！喂，走啦，搶咗好多錢啊！哎呀！走啦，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出去！快走啊！快走！幾多？走啊！快走啊！快走！快走啊！幾多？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幾個？快走啊！快走啊！走！仲唔想走啊？幾多？快走！快走啊！快走！快走！去嗰邊啦！快啲！見咗嘅嚇？見咗嘅？去埋邊啊？好喎。停車！我救咗你唔該都冇聲嘅。上次我都救過你啦。停車！有咩事啊？我事唔使理你，你俾唔俾我落車啊？我睇我哋之間啲誤會係咪？停車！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。揾人幫幫佢，開車。有咩事啊？呢度邊個係負責人？你哋係？我哋係總巡嘅人。兩位，呢邊啊。我係利益探長，咩事？呢個係我哋總巡要揾嘅人，如果見到佢，即刻帶入嘅我哋，記住要3球。
總巡捕房嘅人真係零舍唔同。笑啊！1、2、3。好未啊？快啲啦！都未見過人要相要得咁急嘅，今日影啊，今日即刻要。咁點解你唔問下我點解咁急要相啊？點解你咁急要啊？因為我趕住用啊嘛。唔該。小姐想要啲咩啊？我哋呢度咧啲野生草藥都有噶。睇睇先啊！隨便啦。呢個係我個孫嚟嘅，好叻女噶，今年啱啱中學畢業。喂，你做咩？買呢個啊！嗱，賣俾我啦，賣俾我吓，唔該晒。真係巧奪天工。爺爺喺度揼咩？爺爺話揼翻個檔口俾你開檔喎。老婆，你喺度揼咩啊？整翻好個檔口，開檔啦嘛。你估你揼翻好啊？啲衰人會俾你開檔咩？咁我哋一家三口嘅生活點過落去？我知啦，我咪日日喺度諗緊辦法咯。呢新聞紙話銀行請清潔女工喎。我聽日咪見工咯，整支筆啊！嚟寫咯，寫。你係岑少春啊？係啊，坐邊等啊！你嚟見工㗎？咁啱嘅，我又係嚟見工㗎喎。係咩？岑小春、阮明濤，係。岑小春啊，你哋兩個跟我入嚟啊！入嚟啊！主任啊，有人嚟見工啊！主任早晨。主任早晨。你嚟見工啊？坐啊！主任啊，我都做得嘢㗎，我唔會早走遲到㗎。我就唔係好做得嘢嘅啫，不過我有學歷喎。我叫阮明濤，我喺市立高中畢業㗎。你咁好學歷啊，就唔好同我爭呢份工啦。你哋講完未啊？而家到我講，搞清楚啲先。你嚟見咩工啊？清潔。咁你咧？出納。咁你可以走先啦。
點解啊？你哋請咗人啊？咁又唔係喎，你咁後生，呢份工唔啱你做嘅，我打算請我阿嬸啫。我唔介意㗎，我介意咧。唔該俾我試一試啊！對唔住啊，你翻出去先啦。乜你咁冇人情味㗎？咪俾個機會人咯。而家你嚟見工定我嚟見工啊？我嚟見工。如果唔係等人用啊，已經拋咗你走啦。咁污糟㗎。係咯，咁污糟嘅嗬。市立高中好難入㗎喎。你都知咧。你個人工每月21蚊，試用期3個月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聽日返工？好啊。主任啊，不如請埋頭先嗰個女人啦。乜你咁多事㗎？日行一善啊嘛。我聽人哋講咧，如果平時積多啲陰德咧，將來就可以享清福㗎。咁主任，你老咗嘅時候都希望享下清福㗎。況且橫掂而家係未請到人，咁俾個機會人哋冇壞啫。你好煩啊！睇時間係咪差唔多啦？好啊，得，仲有5秒啫喎！嗱，預備啦，好啦，準備啦5、4、3、2、1，離開賭場，正式開槍！1928年1月23日，歲次戊辰，龍年正月大年初一，龍4正式成為上海賭業大王，掌管全上海大部分賭業。距離龍4抵達上海只不過7日。老闆，萬事勝意，從心所欲。大家講話，睇利是俾佢哋。多謝老闆。嗱，大家聽住，今日係我哋4海賭場開幕，我哋嘅例係唔准所有員工賭錢嘅。不過今日係龍年大年初一，我就破例一次，俾大家賭一鋪。好，你打莊啦。好，咁我同大家賭一鋪色寶。飛哥，我冇事，你陪隊嚟玩。你係我唔識㗎，你教我啊！大家聽我講，相信我嘅，跟我買，為息。啊，喂，上阿坤嗰個跟佢買咯。喂，跟佢買落去。買多啲，買剩嚟收啦，買得多贏得多，買剩未？嗱，我開㗎啦嚇。為息，係啊，買剩未？我開㗎啦。哇！3條6為息，得啦今次。
地步啦！你唔係諗住可以打贏成支軍隊係咪？你被包圍啦，仲放低槍？萬飛，點解你要出賣我？鴉片？你以為嗰啲貨真係走啊？將軍一早已經將佢變晒做鴉片啦。點解？你唔係咁蠢啊嘛，龍四？點解？錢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原來我哋30年嘅交情就係值咁多，已經值多咗啦！拉佢翻去。四哥，你仲諗緊屋企人？我啲屋企人喺打仗嘅時候已經死晒。我都係啊，不過我諗喺呢個時代，大部分人都係咁嘅。你話我哋係咪生緊連世啊？或者你以前唔食煙嘅？冇錯，我係唔食煙嘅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。呢個人唔中意拒絕人㗎，橫掂做得嚟㗎，又何必要拒絕人呢？咁你做人真係好冇原則啫。你睇，我咁話你唔發嬲嘅。每個人對事物嘅睇法都唔同，只要我自己清楚知道我自己點睇咪得咯。你點解會學醫？救人就係咁簡單。咁你又知唔知道我今日問你咁多問題？點解？咁呢個算唔算啊？我就想試下你會唔會對我發嬲。喺過去呢10年內，我都未發過嬲，你信唔信？學醫又學賭，賭對我嚟講係一門藝術。除咗急救藥物之外，我隨身仲有帶住呢個啤牌嘅。點解要飛走嘅葵扇煙？我習慣咗用竹簡代替。冇錯，竹簡係百搭，佢可以變煙屎，亦可以變耳仔，或者似我，所以有啲親切感。呢下動作唔難。